坐，唔該嘅，而家人哋冇喐手喐腳，你算點啊？解清楚啫！作為一個一般市民喺現場見到警方有一啲唔適當嘅行為，係咪可以了解問下？大聲唔係就幾得㗎。你知你警方有冇排頭幾響啊？有睇新聞㗎嘛？唔使望啊，係講你哋。唔該你褪後啦，大聲揸住個大聲公做咩啫？搞事講你聽唔清啊嘛？我冇揸大聲公到大聲公你，唔揸都得。黑警，你揸得住？我記咗啦。嗱，有手機嘅警察，黑警，頭先個無啦啦亂，我諗要幫你維持秩序嘅。我哋而家係你講仲喺度執法㗎。維持秩序嘅就係執法，你搞清楚。我有權鬧你。我哋佔中㗎啦，差佬。好冇？你冇限制㗎，我有權講嘢。你有嘢講啊？黑警，唔該你有警，黑警，攞手，你乜嘢好？打手，黑警，你好乜嘢？你好乜嘢？小句唔好提係。咩話你啊？上仔，你盡管話撳掣，我哋幫你手啦。好啊！唔好再講啦！黑乜嘢黑？有咩證據啊？有咩證據啊？有冇證據？有證據你先話做。係啊，一個開始我查到係。你知唔知我哋付出咗幾多？你知唔知我哋付出咗幾多？你要出請各位市民向後移，唔好再向前湧啊，以免發生危險。請各位市民向後移，不要再向前湧，以免發生危險。請保持冷靜。唔好同我頭睇做，再重申一次。請各位市民保持冷靜，唔好向前湧，向後移，以免發生危險。清楚，頭先阿 Sir 話。請各位市民向後移，以免發生危險。有咩警察啫？屌！請各